Hello， 大家好，我係 Carrie 啊，溫哥華嘅地產經紀。咁我哋上一次同大家分享咗咧溫哥華嘅獨立屋嘅賣出嘅售後感想啊、賣屋感想啦，原來都幫到大家嘅。咁所以我哋不如就試下繼續呢一個系列啦。因為咧我哋其實今年咧陸陸續續咧就係近幾個月咧都賣出咗好多獨立屋，而且咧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獨立屋。上次條片都分享咗我哋咧上一條片嘅主角啦，係一間自住嘅靚嘅獨立屋。咁我哋嘅賣法就係幫業主執家私啊、staging 啦。咁我哋今次咧又分享一個完全唔同類型嘅產品啦。咁就係摩甩一個係投資屋狀態嘅一個產物。咁依然咧，我哋都係有方法嘅，雖然個方法完全唔同晒。嗱，我哋首先咧行入去一個完全未同大家分享過嘅社區，呢一度咧就叫做 Maple Ridge 啦。咁就係大溫哥華比較東面嘅社區，係 Coquitlam 要再過去嘅，由 Burnaby 啊嗰邊揸車過嚟可能都要40分鐘啦。我哋屋企 Delta 揸過嚟都45分鐘左右嘅。咁呢一個 city 咧就基本上冇 high rise 咁滯㗎啦，大部分都係呢啲比較矮嘅平房，7幾年啊、6幾年啊，甚至係4幾年啦開始嘅獨立屋啦。咁呢一隻直頭係 rancher 一層過嘅，咁好似咁樣嘅獨立屋呢，當然呢邊係一個 local 更加以白人為主嘅社區。咁但係呢，當年呢幾十年前呢，30幾年前啊、20幾年前呢，都有好多喺華人社區，譬如 Richmond 啊、Metro 啊嗰邊住嘅唐人。咁呢，當呢啲咁平啊嘛，可能30-40萬咁樣就買到啦，就係當一個投資品咁樣去買嘅。咁啊，可能曾經就諗過，哇，要唔要將來過嚟養老呢？好靚喎，Maple Ridge 嘅楓樹靚，環境清幽，又少車又少人咁樣啦。咁當然啦，未必真係將來過嚟退休嘅。咁啊，當投資品，因為地咧始終係值錢啲嘅。咁啊，買間屋出租咁樣啦，係咪？咁啊，因為以前冇咁多選擇嘅，而家就話有 condo 啊、townhouse 啦。咁以前想有嚿錢去投資嘅時候咧，呢一類遠啲周邊地區嘅獨立屋咧，就係一個 choice 啦。好似咁樣類型嘅屋或者咁樣類型嘅產品咧，我哋最近都買咗好多嘅，包括 Surrey 啦，甚至遠到去 Chilliwack 我哋都買過嘅。咁都係同一類型嘅 purpose，係可以作為自住，但係更多嘅咧對我哋嚟講係投資品啦。咁好似呢一間屋咧，佢喺一個 quarter set 裏面，門面唔係好大，基本上係 driveway 一部車嘅距離揸入嚟，但係呢邊可以泊2部啦。車房屋裡面嘅 size 咧係1400尺左右嘅2房。但係佢嘅賣點咧，其實反而咧係成個 lot，因為佢個土地面積係好大嘅，由前邊一路過到嚟後邊嘅花園咧，有總共差唔多接近1萬尺啊，係97000尺左右嘅土地面積。唔係9萬啊，唔係 sorry，9700尺嘅土地面積。咁咧當初呢間屋咧係揾 Carrie 放售之前咧，都有掛牌過一段時間嘅。咁後尾咧亦都有接過 offer，但係最尾冇成功賣出啦。咁後尾業主落咗盤之後咧，再同 Carrie 聯絡嘅時候咧，咁我哋咧就並冇話係急住即刻放嘅，我哋係嚟睇咗幾次，做咗好多工作嘅。之前都同大家分享過啦，而家買獨立屋，其實而家買乜嘢屋都好啦，獨立屋尤其門面非常重要咧。其實係要花相當多嘅時間去了解間屋本身係點樣嘅，佢係一個乜嘢產品，面對乜嘢市場，而我哋又可以幫間屋做啲乜嘢咧，去令到間屋咧係能夠靚靚仔仔，一推出市場就可以有緣分吸引到啱嘅人，咁啊 match 到價錢 match 到所有嘢賣出咯。咁呢個花園係其中一個賣點。咁當初咧 Carrie 咧嚟睇呢間屋嘅時候咧，佢咧就喺呢一邊啊，就好多比較雜亂嘅植物啊，一啲死咗定唔知未死就鋪晒喺度啦。咁然後咧都有好多啲雜草啊。咁而家其實都多翻啲，因為呢排係雨季啦嘛。咁我哋賣屋之前咧係做咗一個好完整，即係揾園藝師傅咧都差唔多2-3千蚊咁樣咧去清理晒所有嘅雜草。其實我哋原本咧係想叫業主再加多800蚊左右咧，係連欄杆都清晒嘅。咁但係後尾因為我哋都業主都想節省成本啦，咁我都同意業主嘅，即係唔會話逼你乜都做晒。喺有限度嘅情況下呢，就留翻欄杆，但係將所有嘅雜物拎走晒。咁但係起碼你 clean up 咗之後呢，成個草地呢個感覺呢已經係好好多。你會真係可以好完整地見到個 lot 嘅邊界，哦，原來係咁大咁樣嘅。咁當然啦，你話可唔可以再做好啲呢？當然可以嘅。你將所有草皮換晒啊，掹晒雜草，將所有嘢整晒。咁但係個成本太高啦，我覺得冇乜必要。因為我哋始終而家係賣屋啦，同埋呢個投資品嚟㗎嘛，你未必想有過多嘅投入，咁我哋就做到係咁樣呢。我哋覺得已經收貨，已經可以幫到呢件事啦。起碼間屋嘅後院係即係值得，即係大家可以願意去行嘅。除此之外呢，當初咧喺呢一塊地上邊呢，仲有一個基本上係廢棄咗狀態嘅 hot tub。
係啦，即係木板冚住，你打開睇入邊有少少發毛咧，你基本上已經唔知用唔用到，其實可以話係一件垃圾嚟㗎啦。咁我哋咧都要俾錢揾人去抌咗佢，因為你放咗喺度，其實你冇作用嘅。下一手又想像唔到自己用，又覺得係一件嘢要抌，咁你早抌遲抌都要抌啦。你擺喺度做乜嘢咧？抌咗佢，呢度乾乾淨淨。咁咧外牆要清潔嘅，我要洗嘅嘢全部掹走晒，咁就係四四正正嘅。有一個 deck 啦，跟住呢個 cover area 啦，呢度係通車房、通間屋、門口，全部都整到乾乾淨淨。嗰啲以前捆晒黑邊嘅污糟嘢啊、蜘蛛網啊，全部都清晒。咁呢個係我哋外部為佢做嘅嘢啦。咁我哋又去屋裏面睇下啦。好，用翻轉。我哋喺出邊入啦，係啦。哦，仲有啊，我哋啲師傅嚟嘅時候咧，有時你啲屋真係要處理㗎，因為我哋第一日嚟嘅時候咧，我哋得一兩個人，我同 Eric 同 Partner 兩個人嚟就唔覺啦。後尾園藝師傅幾條友過嚟執嘢嘅時候咧，就發現喺你嘅腳下就有個黃蜂嘅巢，跟住好多黃蜂飛出嚟，咁咧咁就好驚啦，咁即刻就做唔到嘢啦。咁我哋又即刻咧當日就揾咗專門 pest control 人嚟去處理咗嗰個黃蜂巢佢咯。其實呢啲都係隱憂嚟嘅喎，你如果唔知嘅話 ，open house 啲人嚟俾人執咁點算啊？係啊，咁所以有啲時候前期工作係好重要，你會發現一啲隱藏咗嘅問題，你可以處理咗佢咯。好，我哋入去睇下先。OK 啊仔。好啊，咁咧我哋入嚟睇下間屋嘅格局啦。啱啱講咗咧，佢係1400尺嘅兩房。咁門口入嚟呢條走廊可以通去後邊。呢度咧就係客廳面向翻前院嘅 area 啦。跟住咧中間咧就係飯廳 area，然後呢邊仲有道門咧就係去廚房嘅。其實間屋裡面本身咧並唔係話太殘太恐怖嘅，其實係好市正嘅。佢只不過係啲櫃係比較 original 啦。而家大家你 condo 係冇可能見到呢啲櫃啦，但係你去買啲7幾年啊、5幾年嘅 house，仲有機會見到呢啲櫃啦。但係並冇話爛嘅，都 OK 嘅。而某啲電器咧都喺某啲年份更換過。係啦，咁我哋最緊要幫業主喺室內做咗啲咩工作呢？就係你會見到兩截地板，點解呢？因為咧以前原裝嘅屋咧，呢一忽係地氈嚟嘅。係啦，你而家見到呢隻比較 modern 嘅 style 同呢度啦。咁地氈咧，咁新嘅地氈梗係靚啦、舒服啦。但係當個地氈係有出租用過舊啲，然後咧可能又捆啲黑邊啊，咁咧就會更加將呢間屋咧係舊屋嘅感覺帶出嚟。咁我哋就希望就可以幫到業主去甩咗嗰陣舊屋味啦。咁所以我哋就建議咧換咗佢。所以我哋總共咧就係將前邊呢一忽同後邊呢度咧嗰個地氈咧係換咗佢啦。除此之外咧，仲有就兩間房啦。嗱，其實個間隔都唔錯嘅。你嚟到呢邊咧，又有自己廚房同埋 family area， 嗰邊又通翻下飯廳。我哋啱啱就行到呢度，呢度咧仲有一個露台門，咁可以出到去後院嗰度啦。係啦，咁呢個地板就係原裝。其實你見到佢原裝嘅地板 keep 得好好㗎。咁當然放美觀嘅最好，梗係全部鋪晒佢一樣啦。咁又係嗰句啦，原本嘅地板好好地，我哋覺得唔使搞咗佢，同埋都係控制成本。你冇必要去使多餘嘅錢。咁咧，除此之外，當然啦，我哋都唔係以呢一個狀態咧係去賣嘅，因為我哋整咗呢度，無論係嗰邊即係清潔啦、地板啦、後邊兩間房之外咧，呢一隻屋咧最大嘅一個問題咧，就係咧佢太明顯，佢係一個投資品啦。我哋賣好多投資屋啊，投資屋咧好多人咧就會覺得，呢啲係咪聽拆㗎？或者好污糟啊、好舊啊，我唔會想像自己住落去。但係咧，而家問題係呢個 market 裏邊咧係冇晒 investor， 即係以前呢啲屋抌出嚟咧，即刻有人接棒，因為佢可以出租、可以拆、可以好多 options。但係而家呢個市場上基本上剩翻嘅係自住嘅 family。係冇乜 investor 啦，咁所以咧，我哋換咗地板個最大嘅原因唔係吸引投資客，係吸引自住客。咁我哋除咗換地板之外咧，就做咗 staging 嘅，即係放晒 sofa 啊、餐台啊、床，咁令到嚟呢個社區睇嘅人咧，佢唔係當佢係一個投資品，唔會有覺得呢間俾人租咗好多年好殘嘅感覺，反而係覺得係 very cosy 嘅 family style， 適合翻 local 嘅白人啊等等嘅社區嘅。咁包括呢啲位啦 cosy 嘅 family area 啦。嗱，呢度一路行入去，嗱，而家佢 staging 就撤走晒啦。其實我哋本身係想趕喺 staging 之前嚟嘅，但係實在係安排唔切，呢排有啲忙，同埋因為我哋啲家私咧係我哋嘅客戶都知道嘅，基本上我哋會放到賣咗。
成功 subject remove 啦，收到訂金咧，咁我哋先至會轉移去下一間物業嘅。咁呢間咧就啱啱好喺上個禮拜 subject remove 啦，咁我哋已經有下一間屋等住用㗎嘛，所以即刻已經今朝已經拎走晒，就係遲咗個少少，所以睇唔到嗰個影片上，但我哋有相同大家分享 staging 啦。嗱呢邊入嚟之後，洗手間係原裝嘅。咁上一次咧，佢業主嘗試賣屋嘅時候咧，其實有接過 offer， 但係後尾 inspection 嘅時候就發現啲有少少漏水定係點咧，即係好似感覺上係個水氣高又發毛啦。咁所以咧，業主係一個非常之有智慧同埋好 make sense、行動力好高嘅人，有問題就去解決啦。所以雖然上一手係即係嗰個上一個買家最尾冇移除條件，但係佢都將應做嘅就做咗啦，包括呢一幅牆成幅拆晒重新做過。就冇晒水氣問題啦，而且呢啲嘅舊屋咧，通常都係用 PolyB 水管，唔係通常一定用 PolyB 水管嘅。咁 PolyB 水管好多時就會有漏水嘅問題啊。可以同大家睇埋，講到呢個位咧，就係 PolyB 水管啦。咁有時保險物過唔到啊，然後買家怕漏水啦，咁所以咧業主咧就係將成屋嘅水管就係換翻做膠喉。咁而且同時咧，將熱水缸同埋 furnace 都係新換嘅。咁呢啲 dryer、washer 都係比較新嘅。所以其實呢間屋咧，佢能夠咁犀利，換水管點樣換啊？拆牆換晒㗎。嚇？係啊，係全部 PVC 水管嚟㗎。係啊。好大工程喎咁。係啊，用咗3萬幾蚊換水管㗎。係啊，包埋呢兩部嘢。係啊，所以有啲時候就係、其實你問 Carrie， 我哋呢間屋買咗幾多錢啊？接近90萬啦，差唔多。我哋掛牌價89萬9，起初我哋係收到接近 full price 嘅 offer 嘅。咁後尾驗出嚟咧 ，cross space 嗰度咧，嗰個 drain tile 下邊有少少問題，咁我哋就減咗啲錢俾個買家自己去整嘅，買家都願意整。咁但係呢一個價錢其實係唔低嘅。作為一間得1400尺嘅獨立屋喺 Maple Ridge，都已經係接近緊90萬嘅價錢，其實一啲都唔低呢個價錢。咁呢個係有賴於業主本身，佢都即係好有個 mindset 啊，即係好覺得係自己間屋雖然要賣啦，但係都應該要執得四四正正俾下一手買家嘅。咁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咁我哋再盡量咧，大家係同一個方向努力。業主都已經咁照顧間屋啦，我哋再幫你搞 staging 啊，再建議你執好出邊嗱，呢啲房都係你入到嚟咧。有地氈同係新舊嘅地氈同係全新鋪好嘅地板嘅感覺已經唔同啦。咁大家試想像下，雖然而家 show 唔到俾大家睇，我哋係擺咗床啦。咁如果有埋張床啊，有啲氈啊，有畫嘅感覺咧，更加 cosy， 就可以想像到自己喺裡面休息啦。咁其實咧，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咧，我哋有啲呢個另一間房啦，另一間房，不過呢個冇燈就唔去睇啦。另外咧，我哋都換咗其他嘢嘅，譬如話呢一盞燈定係唔知呢一盞燈咧，係咪都換嘅？因為之前有一個燈，我唔記得咗邊盞，係呢盞定係呢盞啊？係嗰啲好舊嗰啲金色燈咧，就係你一望到嗰個 style 你就知道，舊屋。咁我哋盡量都甩咗嗰啲味啦。咁 anyway 就大概就做咗呢啲工作啦。咁搞花園、搞地板、staging， 跟住open house， 價錢嘅策略就係89萬9啦。我哋呢個咧唔算係低開，但係間 multiple offer 嘅價，但係都未等到 multiple offer。我哋掛牌嘅第1、2日已經即刻有人上嚟睇樓啦。睇完樓已經收到2-3個 offer。咁其實我哋收過 offer 嘅價錢係高於而家嘅賣出價嘅，但係因為佢嘅成交期比較長咧，咁業主咧亦都係一個佢覺得佢需要嘅唔係話一定要多幾多錢嘅問題，係想將呢個物業處理咗佢。咁佢就安心啦。咁所以我哋反而揀咗一個成交期短，但係價錢相對冇咁高，而亦都係呢個買家都非常好啦。佢檢查完一次，雖然發現咗下邊嘅 parameter 咧 drain tile 或者下邊嘅去水渠雖然有啲問題，咁但係 fix 到嘅，揾咗 contractor 嚟睇，俾張報價我哋，咁我哋就傾咗少少減錢，咁就完成呢個成交啦。咁亦都賣咗，好快過2個禮拜就交屋啦。咁呢件事咧就亦都係畫上一個非常之完美嘅句號啦。成間屋係四四正正咁樣咧賣咗出去嘅。咁其實呢個就我哋賣投資屋嘅方法啦，亦都係其中一種方法。如果間投資屋佢仲有得救嘅，即係入邊譬如話，起碼啲地板你見到呢啲，雖然我哋唔需要換地板，但係好似正，好似打一蠟咁，好乾淨嘅，冇話好多殘缺嘅，質量都唔錯啦。廚房啲電器換過，房我哋做下地氈嘅 update。我諗地氈而家地板地氈幾多錢一尺？7蚊一尺，呢度換咗差唔多2000幾3000蚊啦。總共應該業主去前後包括換晒啲水管。
電器，即係嗰個hot water tank 啊 furnace 啦，再加埋呢度可能幾萬蚊左右。咁但係將間屋咧嗰個價值其實係提升咗嘅。如果嗰啲全部都唔換嘅話，可能每一次都過唔到 inspection。咁最尾個價錢咧分分鐘係僅可以去到8字頭，就冇乜可能係講緊我哋而家接近9字頭好順利咁樣賣出啦。因為所有嚟嘅買家去對呢間屋嘅感覺咧，就唔再係覺得係投資屋，反而係覺得咦 everything basically ready 啦。唔需要再大執啦，最多入嚟可能又有換下個廁所咁樣咯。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今次呢間屋個心得分享啦。咁其實咧，我哋去邊度講好啊？即係每一間屋咧都有佢嘅 story，我哋啱啱講咗。呢一類嘅屋咧能夠救到嘅、搭救到嘅，我哋就做好佢啦。咁亦都有啲屋咧，譬如話我哋上2個月咧，幾個月前啊，差唔多係6月、6、7月 Carrie 去香港之前。亦都有一間 Surrey 嘅，都係好大個 lot 嘅，好似9000尺 lot 嘅，咁嗰個 lot 就好方正嘅。咁但係嗰間屋就基本上唔係好救到啦。佢雖然好大，甚至有好多出租 unit 啊，可以好多 mortgage helper， 但係入邊可能曾經有反過水，地下水湧過咧，啲地板係 pop 起晒啦，而且有一個味啊，好難去除。你開晒窗係咁噴嘅都有味嘅。嗰陣時我哋啲師傅落去度 floor plan 都有啲頂唔順。咁好似嗰啲屋咧，我哋就唔需要再去做啦，因為你再將間屋裝修嘅成本太高啦。咁所以我哋反而咧就係將個花園將佢整得乾乾淨淨，因為當時嘅花園又係雜草叢生好多，你買地嘅睇唔到塊地係一個大忌嚟㗎嘛，你梗係要，既然都唔係靠個屋價啦，係靠地價啦，咁就梗係要間地清乾淨，等嚟嘅 investor 又好想起樓嘅人睇到塊地原來係比較大嘅，然後將屋前邊嘅一啲跌晒嚟嗰啲樹咧，我將佢整好，咁所以好似嗰間屋咧，我哋主要係整外圍。乾乾淨淨，跟住然後咧就係掛低價。其實當時個 market 咧係啱啱好係 crash 緊嘅5、6月嘅時候，即係睇翻之前嘅成交記錄咧，應該嗰一類9000幾尺喺 Surrey 嘅 lot 咧，應該可以賣到120萬嘅。但係好遺憾地咧，我哋就先用低開嘅策略啦，99萬啦，咁就諗住未能夠 bid 到上去110、110已經好好啦。雖然業主嘅期望係再高啲嘅，咁點都試一試啦。但係點知99翻嚟嘅 offer 咧，都係過得嗰1、2萬都冇。咁我哋已經心知不妙啦。咁我哋就同業主講，可能而家個 market 唔係好對路啦。其實呢一個問題咧，可以同大家再深層次分享。溫哥華嘅樓市咧，真係唔好嘅。嗰個唔好咧，唔係淨係話 condo 唔好，獨立屋啊，其實係一個底層嘅問題嚟㗎。我嘅分析咧係首先開始 crash 嘅咧，就係類似 Surrey 嘅最底層嘅出租屋。因為我哋自己都住喺嗰個 area，我哋住喺 Delta 啦，隔離就係 Surrey 啦。咁嗰度有大量嘅比呢一間屋嗰個 situation 再 worse 啲嘅上下分租。咁以前咧就好賺錢嘅，你可能以前好似 Carrie 以前嗰間獨立屋買翻嚟都係80-90萬、90萬、100萬啦。你再前多幾年50-60萬買翻嚟，但係你租嗰個回報好高㗎，你上邊租就2000幾，下邊又可能1000幾，就3-4千蚊一個月㗎啦嘛。for 一間 let's say 70萬、80萬嘅獨立屋，咁所以咧就有大量嘅印度人又好 ，even Chinese 都好多喺嗰度買咧，就係收租回報高，又嗰塊地又會升值喎。最高峰以前 Surrey 嗰啲地可以買到4-5萬嘅，咁但係咧，自從我哋呢個加拿大嗰個政治各方面嘅政策開始改變，開始趕人啦，唔歡迎 newcomers 啦，咁啊大批印度人走咗，咁嗰啲屋咧就冇得租啦，即冇租客租啊，冇人承接，咁跟住咧有大量嘅 condo， 譬如 Surrey、Park George 啊嗰啲一堆，Burnaby 一堆 Burquillam 一堆 Metro 一堆 Richmond 一堆咧，咁啲租金租客少咗啦，又多咗咁多貨，更加靚嘅貨。咁如落嚟嘅租客咧，佢發現原來俾多幾嚿水，佢已經可以享有一個獨自嘅空間，唔使做嗰體 basement， 有咩泳池啊、amenities， 有自己車位，收到去充電咧，咁就走晒。跟住 Surrey 啊、Delta 呢一區啊，尤其係 Surrey 啊，我哋 Delta 都好啲，冇咁多印度人同埋出租屋。喺 Surrey 嗰個大範圍，咩 Warley 嗰邊嗰啲獨立屋咧，以前有啲業主可能一個人孭10幾間嘅，
咁因為全部都係正面回報啊嘛，但突然之間租客一走咧，佢個 mortgage 一下子一個月變咗幾萬蚊咧，咁啊頂唔順就拋售啦。咁佢哋好多咧又係好平嘅時候買翻嚟噶嘛，60-70萬嘅時候賣啊嘛，你而家賣幾多錢都賺啊嘛。咁所以咧喺我哋成個呢個 area 咧就係受影響，一路咁壓落嚟，包括影響埋我哋自己 Delta 區，甚至係 Burnaby 啊、Coquitlam嗰邊都影響晒嘅，所有係投資屋裏邊，咁所以一路咁樣壓落嚟咯。咁就變咗我哋講翻啱啱 Surrey 嗰間屋啦，咁就點解會解釋到？明明你睇翻之前嘅銷售記錄，應該可以賣到812嘅喎，但係完全係冇人買就係因為太多啦。嗰個放盤嘅量啊，你係見到以前周邊我屋企附近都係啦，以前通常都係3間4間放盤，而家睇可以10幾20間放盤嘅，都好恐怖㗎。咁由嗰個問題開始延伸啦，人走啊，係冇咗人，冇咗底層人民，冇咗中層人民，冇人租，咁投資屋就係咁放啦。嗱，好似呢間都係投資屋啦，租客走咗，業主都唔想再搞啦。就算再掛出嚟，啲租客啲質素都唔好嘅。我哋而家屋企樓下嘅 basement 嚟到啲租客嘅數目，比以前幾年前銳減咗50%嘅至少啊。咁所以基本上個問題就出現咗啦。點解話而家唔係淨係 condo 唔掂啊？只要你間屋係投資性質強嘅，獨立屋 townhouse 基本上都走唔甩。喺呢啲地區，包括 Central Coquitlam啲樓價都跌嘅。我哋咧賣咁多獨立屋啦，嗱呢一間啦，我哋算個價錢係賣得唔錯，同埋賣得好順利啦。因為我哋盡量將佢投資尾甩咗，佢還好，佢呢個社區本身揀得好靚，都係自住嘅。間屋個門面入邊花園全部都係即係迎合到自住嘅風味，咁所以嚟買嘅買家咧都係自住嘅人咯，咁就啱啱好咯。咁但係好似啱啱講緊 Surrey 嗰間屋就唔得啦，因為投資啊嘛，所以我哋用嘅係完全唔同嘅策略。我哋係低開，跟住高開，跟住不斷慢慢咁減，一路減就一路通知之前所有有興趣嘅經紀，大部分都係印度啊、亞裔嘅，跟住就不斷傾，跟住傾咗好多 round multiple offer， 最尾咧都賣到一個 OK 嘅價錢，好過 first time 嘅掛牌價。咁另外我哋遠至 Chilliwack 都試過買一啲類似係投資物業啦，買翻嚟嘅時候好靚仔嘅，睇翻上一手 listing 嘅相咧，哇啲花園好靚嘅，起初出租都唔錯嘅，但係後尾最後一個租客就唔掂啦，開始其實成個租客嘅水準咧呢5年嚟係不斷下降嘅。好啦，跟住開始唔掂啦，咁然後仲要係搞到間屋入邊有啲位係爛咗嘅，即係啲窗啊嗰啲嘢啦。咁好似嗰一間咧，業主就喺度諗，我都俾咗2個方案業主嘅，一個就係將間屋起碼做咗 basic 嘅清潔，外牆清咗，花園清咗，有啲類似呢間，但係因為入邊嗰個狀態係做 staging 幫唔到噶啦，換嘢都幫唔到噶啦，咁就咁樣試下低開睇下賣到幾多錢啦。另一個方案咧就係揾人嚟裝修晒成間屋，咁我哋嘅師傅報價就差唔多10萬啦，咁業主覺得太貴，佢話佢有個師傅報價3-4萬，最尾都冇用呢個方案，我哋都話先清潔好。低開走到就走啦，如果可以去到一個 OK 嘅價位，走到就走啦。最尾 OK 喎，咁所以就冇採取裝修方案咯。咁所以我哋喺賣呢啲獨立屋啊、孖屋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而家都幫業主裝修緊一間喺 Burnaby Metro Town 附近嘅孖屋，嗰啲咧就值得裝修啦，因為嗰啲更加符合一個自住嘅 category 啦。咁我哋尋日去影咗啲 B-roll 咧，裝修前啦，咁之後掛牌嘅時候同大家分享下裝修後嘅感覺啦。咁嗰啲咧，我哋相信就可以幫到個業主咧買到更加好嘅價錢。因為嗰啲嘅孖屋類咧，肯定咧喺 Metro Town 咧就唔係投資啦，係適合一個 family 住入去啦嘛。咁所以今日同大家分享嘅總結就係我哋去思考一間獨立屋，即係唔一定係我哋經紀自己嘅，哪怕你哋係業主都好，你想去留定係去買呢間屋，你都要諗下你呢間屋而家喺呢個市場嘅定位係乜嘢，有啲咩係可以係低成本、合理嘅成本去做咗，咁樣可能會更加可以幫到我哋去買呢間屋咯，係嘛？差唔多啦，我哋今日都分享咗好多資訊啊，係真係賣咗好多。其實我都發覺咧，基本上 Portco 嗰間係 townhouse 嚟嘅 Coquitlam 啦，我哋山上嗱，好似 Coquitlam 嗰間，大家記唔記得幾個月前咧，我哋仲出咗條 video 同大家行咗間屋嘅有景嘅咧，喺盤龍山莊上面望落去有好靚嘅景嗰間獨立屋啦，跟住之後好快連 open house 都未做就賣咗㗎。嗰間屋咧其實又係完全唔同嘅處理方法嚟，因為嗰間屋係出租緊嘅，個租客一家大細住喺裏邊，甚至係明言唔想做 open house，唔想你影響佢，即係唔想影響佢嘅生活，唔想俾小
小朋友知道買屋，覺得驚影響到小朋友。咁我哋遇到呢啲租客咧，又要好 caring 嘅喎，你唔可以就咁同佢講話唔得。你係租客就聽我嘅，就唔可以咁樣喎。咁我哋都有同我哋租客嗰個溝通嘅一種技巧啦、方法啦。咁甚至喺未做 open house 嘅時候咧，我哋就已經俾咗一組真係好有意願嘅買家去睇。佢一睇咧亦都好中意，就即刻出咗一個非常之高嘅價錢。嗰陣時我哋低開1599，跟住係185萬左右賣出嘅。然後咧都未完嘅，再要幫業主去協調呢一個租客啊，係補多啲錢等佢走嘅，因為佢唔肯走，佢覺得即係總之就係、即係中間有好多故事啦，我已經唔係好記得啦，唔詳細分享咁多啦。但係總之就係當你買一個有租客嘅物業嘅時候咧，去點樣去對待呢個租客，又唔可以對佢過分地好，因為有時太好，人哋又踩上你心口又唔配合。但係你當然又唔可以對佢唔好啊，唔好會更加衰。咁啊，要拿捏到一個啱啱好嘅位，你要知道個租客需要啲乜嘢，你可以點樣幫到佢，同時又幫到業主，令到間屋可以係順利咁至少 show 俾有意願嘅買家。咁你捉到個有意願嘅買家就唔可以放過去㗎啦嘛。咁而家同佢傾到個啱啱好嘅位，買家想早啲入住，咁我哋就同租客講補錢，補到你肯走為止。跟住咧就成功地基本上2-3個禮拜搞掂。咁業主又開心啦，賣到高價啦，租客都好開心㗎，攞多咗錢㗎，買家又開心，唔使等咁多個月嘅，立即可以搬入嚟。咁一個係三面都開心嘅局面咯。咁呢個係我哋作為地產經紀同埋 Carrie， 起碼喺我自己啦，係去買屋嘅時候最想做到嘅就係唔好有任何一方係唔開心嘅。無論係買家賣家，如果中間有租客嘅話，大家都要開開心心。咁呢一個咧先至係我哋嘅理念啦。咁我哋其實個網頁上邊咧，大家可能而家都發現越嚟越多人睇個網頁，因為我發覺好多人咧揾出租嘅時候咧，都會即係 private message 我，因為我平時啲租盤咧就冇再掛我電話，因為驚 miss 啲電話啊嘛，係我哋同事佢哋負責噶嘛。咁但係我都發現好多人原來會睇我哋嘅 website carriecoy.com/rentals 咧，就係然後喂 Carrie 我想租呢個喎，咁都幾得意嘅。咁講翻我哋嘅網頁咧，亦都再加多咗好多嘅資訊嘅，除咗我哋掛牌中俾大家參考啦，同埋成交記錄俾大家見到我哋賣咗啲乜嘢，我哋有啲咩業績，同埋最緊要嘅就係我哋賣咗嘅單位係點樣賣嘅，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我哋都有呢個 page 咧，就係同大家分享翻，譬如話我哋賣唔同嘅屋係有啲咩嘅方式啊，咁希望呢啲資訊可以幫到大家咯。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多啲上我哋嘅網頁嘅。我哋基本上每日都喺度更新咯，我哋一個香港嘅同事 Betty 好努力咁樣喺度每日更新緊網站。咁你哋有咩意見啊？想 Carrie 加啲咩內容落去啊？想我哋拍一啲咩片去幫到大家置業買屋又好，賣屋又好，希望呢啲嘅資訊都可以幫到大家。拜拜。